我哋今次住呢間呢，就係737嚟嘅，超級豪華海景露台加大房，即係 spacious ocean view balcony room。睇下先，船房嚟講咧算唔細嘅啦，其實都 OK 嘅啦，即係呢度都算幾多活動空間。一入嚟房嘅右手邊就有個衣櫃啦，衣櫃入邊除咗掛衫之外咧，其實仲有樣好緊要嘅嘢就係你哋嘅救生衣。所以咧呢一樣嘢真係要記住。跟住門後邊呢度就有一啲教你着救生衣嘅指示啦。呢度就有船嗰個 deck plan 啦，就話俾你知道啲緊急出口啊各方面喺邊度啦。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廁所啦。廁所 size 咧唔算細噶啦，其實好似大過我上次住嗰啲內艙嗰啲房嗰啲廁所嚟添。咁啊有一個正常 size 嘅馬桶啦，跟住有一個洗手盆。冷熱水龍頭、梳妝鏡，下邊仲有一啲俾你抌垃圾嘅垃圾桶啦、毛巾就兩條咁啦。跟住左手邊呢度就有個浴缸啦。牆上嘅3合1啊，洗頭、洗身、洗面乜都洗得嗰啲咁嘅 body wash。跟住再出翻嚟，廳呢度就有一張3人嘅 sofa， 呢一張亦都係一張 sofa 床嚟嘅。咁有一張2拍1嘅 king size 床啦，枕頭都 OK， 又係有2個軟度嘅。跟住過嚟呢度就係梳妝台啦，有插頭，有電視，細嘅電視。插頭嚟講呢，就真係唔算多，同埋呢冇 USB 插頭嘅，因為依架船亦都係比較舊少少啦，所以呢就可能係缺乏咗呢啲。所以插電位嚟講呢，其實真係就唔算好多嘅。跟住下邊就有好多櫃桶啦，櫃桶我就好少用，因為呢，我覺得你收埋得越多嘢呢，你就越大機會留低嘢。跟住再過嚟就係今次嘅呢間房嘅 highlight， 就係呢一個露台啦。開我鬼死重嘅呢啲門。露台有2張凳，有張台仔，咁你可以夜晚攞啲嘢上嚟食，坐下飲下。size 都 OK 嘅，4尺乘8尺咁上下啦。你見到嗰啲仲喺度做緊有啲 catering 啊，喺度撈緊啲嘢，啲行李你睇幾多行李？咁我哋咧就終於攞到房啦，擺低晒啲嘢。食飯嗰度咧又係有少少出現咗一啲小問題。我哋 book 就 book 咗5點半，就 confirm 每一晚5點半，但係嚟到之後咧，咁點知佢哋就轉咗我哋做一個叫自由時間，即係叫 my time dining， 就唔知點解。咁而家咧佢哋就都未必攞到台俾我哋，但係總之叫我哋每晚5點半咧就落去3樓個 main dining room 嗰度咧，佢就可能揾台俾我哋啩，唔知啦。咁呢度係有少少問題出現咗。咁就其他嘢都係 OK 啦，暫時都 OK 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已經係晏晝4點半，過咗4點半㗎啦，咁就應該差唔多時候開船嘅。咁咧，我哋頭先都係百無聊賴喺間房度唞下，咁開完船之後咧，就跟住落去下邊食埋嘢，食埋個晚飯，跟住就再睇下有啲咩做下啦。其實都係遊船河都係好 relax， 即係都冇咩話要好趕嘅行程，冇話逼住要做啲咩。咁今晚第一晚咧就會係 at sea 嘅，即係話就唔會埋任何岸嘅。聽日都係 at sea，跟住係第3、第4日咧先至會埋岸嘅。咁第5日嘅朝頭早咧就會翻嚟洛杉磯呢度，咁就落船嘅啦。開船啦！咁頭先就用一個好似即係叫做 side thruster 咁樣咧，就可以將架船打橫咁褪出嚟。哇！如果車都可以咁樣咧，泊 parallel parking 就方便啦，大家就唔使咁辛苦啦，打橫咁褪出褪入。咁 OK 啦，嗰個問題解決咗啦。個經理都俾咗一張台我哋。咁因為如果你每一晚都有一張 set 嘅台咧，係好緊要嘅。
咁你就唔使每晚你喺度等位嘛。我哋就橫掂都慣咗早食，況且我哋而家由東岸嚟西岸，其實5點半都已經8點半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其實5點半係絕對唔早噶啦。咁但係同埋每一晚落到嚟有同一張台有同一個 waiter， 咁你變咗咧所有嘢即係都流暢啲咯。咁而家呢個問題就解決咗啦。咁我哋第二個要解決嘅問題咧就睇下食乜嘢先啦。And for my recommendation for the starter, I do recommend the Maryland style crab cake. Yeah. 咁我哋一坐低咧，佢就會俾麵包啊，有牛油啊，你台面要嘅嘢都有晒㗎啦，都差好多全部。咁通常咧佢哋呢度都係有2個人 serve 嚟嘅，一個就係正 waiter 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協助 waiter、assistant waiter。咁咧通常都會有2個人，所以咧佢哋服侍係其實幾好嘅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咧，其實你餐台上面嘅嘢咧係任食嘅。你唔使介意嘅，你中意食嘅話咧，你係咁翻出都得冇問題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包好食喎，呢個包甜甜地啊，有啲好似啲蒜蓉香草嗰啲咁樣。記住喎，美國嘅 ice tea 咧，唔係我哋嗰啲凍檸茶咯，佢真係冰茶嚟喎。不過呢啲冰茶都好爽嘅，夏天咧飲下呢啲好唔使咁甜啊嘛。頭盤咧就有呢個焗田螺啦，跟住我就自己揀咗個蘑菇湯。我哋就暫時嗌咗一樣先。我中意呢一種蘑菇湯啊，即係佢哋真係攪碎啲蘑菇咧，再撈翻落個湯嗰度。勁香蘑菇味。好飲啊！我冇飲啊，我飲咪遲啲先飲。再試埋佢嗰個田螺先。繼續嚟 appetizer 唔好停啊！咁啊，梗係有呢個 cocktail shrimp 啦，跟住仲有一個 crab cake。cocktail shrimp actually 係誠意啊！以前咧就拌好多嗰啲番茄生菜嘅，但係我懷疑咧可能個個都唔鬼食，佢都唔係俾你嚟嘅，淨係揾啲生菜絲墊底就算。啲蝦都幾新鮮嘅，唔會有雪藏味。跟住落嚟就係個 crab cake 啦，有麻煩我個 model 幫我將佢1分為2啊，唔係 model 係助手啊應該。咦，再睇真啲，佢好似唔係蟹肉嚟嘅，佢係蟹柳嚟嘅。不過唔知入邊有冇蟹肉我就唔知啦。但係食落咧就食到蟹柳多過食到蟹肉，咁啊當試過就算啦呢個。主菜終於上台啦，咁我哋今晚咧就嗌咗一份就係 prime rib 啦 ，medium rare， 都幾厚噶，差唔多成寸厚啊。跟住咧我自己就嗌咗呢個，哇出嚟係佢推介嘅炸海鮮三寶，有炸蝦啦、炸魚同埋炸帶子，拌少少青豆，下邊有個薯蓉，跟啲我諗呢啲係類似啲 ranch 醬咁樣咧，或者 Caesar 醬。咁我哋而家又請助手出嚟切下個 prime rib 俾大家睇下先。medium rare 真係做到完全係 medium rare。其實 Royal Caribbean 啲嘢食係唔錯嘅，我覺得如果你話以大眾化嘅 cruise line 嚟講咧，佢啲嘢食真係算唔錯。超級有肉味，超級流真，其實真係好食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有太多選擇，所以你唔會晚晚都食同一樣嘢噶嘛。咁晚晚個餐牌都唔同，睇下聽日有啲咩好食咧，跟住又轉下試下第二啲嘢，唔使晚晚都食同一樣嘢啊嘛。跟住就到呢個炸海鮮三寶，咁呢條就係炸魚啦，炸蝦，隻蝦都幾大隻。跟住應該仲有個炸帶子嘅喎，個帶子咧，呢個係咪帶子嚟㗎？難道呢個係帶子？哦，呢個係帶子嚟嘅。係啊，係一粒好厚嘅帶子啊。不過粉漿咧就唔夠我哋唐人嗰啲咁脆咯，帶子就好新鮮咯。但係我就麻麻地個粉漿，我覺得個 prime rib 就高水準好多啦。不過勝在入邊個海鮮夠新鮮。呢個留多啲俾你啊，你唔需要。唔緊要。品咧就有一個榛子朱古力杏仁蛋糕，我咧呢個就係蘋果批阿拉木，個蘋果批幾靚喎，唔係我心目中嗰隻3個人嗰隻喎，佢呢個係好似個呢啲叫咩啊？好似個撻咁樣嘅蘋果批幾正喎，呢個又咁蘋果批係熱嘅。暖咧，雪糕係凍嘅，我好中意呢一種咧一熱一凍嘅配搭嘅。咁咖啡茶都係免費嘅。如果飲嘢嘅話咧，凍茶啦、凍水同埋檸檬水都係免費嘅。隻雪糕先。
食完飯啦，咁咧一陣晏啲8點，我哋諗住去睇花式溜冰表演，跟住咧而家就 hea 下先，散下步，行翻頭先食咗嘅嘢。頭先個 waiter 同我哋講，佢話嗱，你上得嚟咧就唔好 diet啊，咁咧你就要食多啲，但係咧食完就出去行，行完就翻嚟再食過。船上邊最多咧就係呢啲 live music， 飲杯嘢坐下傾下偈，聽下音樂，最多就係呢啲嘅啦。船上邊唔同嘅音樂種類都有，爵士啊、country 啊、rock 啊、blues 啊，乜嘢都有。呢一度咧就叫做 Star Lounge， 就玩一啲小型嘅 game show 啦，例如玩一啲問答大賽啊、估歌仔啊、估呢樣估嗰樣啊，就細型啲嘅。咁你中意就可以嚟玩下。咁呢啲多數都好似係大人，即係 adult only。咁 depends on 你玩咩啦。今晚8點咧就有溜冰 show 睇，就係3樓嘅 Studio B。平時咧佢有啲時間係開放俾大家有呢個叫 public skate， 即係可以嚟溜冰嘅，亦都可以租溜冰鞋咁樣。應該係借溜冰鞋，應該唔使租。咁跟住夜晚咧好似我哋金水咧就會一晚有2場，8點同10點，咁就第1日同埋第3日都會有呢一個溜冰表演，但係咧場場都會一樣嘅，所以其實睇一場都 OK 㗎。Our featured ballroom couple, Camila and Christian. 頭先個溜冰表演都算幾精彩啊！不過呢，我諗我而家未剪，我唔知啦。但係我諗到時都係要配翻啲第二啲音樂落去嘅啦。最衰係有條柱喺度啦，咁阻貴住晒，啱啱喺正中間。咁而家上去5樓嗰個 Royal Promenade 嗰度裝水啊，因為房嗰度呢冇水嘅，所以呢，如果你遊船河呢，你帶個水樽嚟，最好大啲嘅水樽，咁你就可以裝多啲水，咁跟住呢，就唔使成日上上落落。咁跟住順便呢度呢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仲可以攞嘢食啊嗰啲咁樣嘅。咁 Royal Promenade 就係位於呢隻船嘅5樓啦。而呢一間 Cafe Promenade 呢，就係可以攞 pizza 啦，
亦都有啲曲奇啊、三文治啊、攞水啦、咖啡啊，乜嘢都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斟埋水，跟住或者攞少少甜品上房食咧，因為我哋今晚有露台喎，唔好嘥咗佢，攞杯咖啡上去飲下都好啊嘛，係咪？吹下海風都幾正啊！咁咧 Cafe Promenade 嘅對邊咧就係呢一間 Playmakers 即係 sport bar 嚟嘅，又可以有啲遊戲玩下，跟住可以飲下啤酒啊、睇下波啊、交流下啲波經啊、吹下水啊、打下牙骹咁樣。